而家俾個浪冚下佢啊嗱，得預備，唔好啊，行呢度好啦，呢度好啦，呢度好啦，停唔好行啊，好多石啊，行後啲。哇！行後啲。有得佢唔使拎起佢啦，浸咗啦，唉，反正，但係唔好咁。行後啲啊！行後啲，太多石啊！咁大膽你！哇！行後啲啦，行後咪抱佢行後咯。一路行，最後佢行，一路行前嘅有。哎呀！一個浪冚埋嚟啊，唔掂啊！大浪啊！好中意啊係。唔使我啊佢，大膽嘅又要我，又要唔使我。又企唔穩啦佢。執晒啊！係咪啊？驚唔驚啊我哋？好驚啊！驚唔驚啊？驚狗啊！仲出啊？唔好出啦，夠啦，好多石仔啊呢度嘅。嚇？去邊啊？夠啦，拖實啦呢度。係啊，拖實啦要。夠啦，出翻去。係啦。翻去啦！哇，打水先開始。打啦，都去打啦，俾佢接觸下水啦。我應該諗得掉海應該。冇帶鹼液添，唔好夠啦，出啦，冇鹼液啊，唔好整出條錐啊，醃住㗎。醃住咗啦已經夠啦，喺你呢度啦，呢度咁樣打水啊，打啊！唔使我啊，撥開我，哎呀！打！點解衫啊你？衫都冇啊，呢件咋？咁失策㗎你？點知佢唔驚嘅啫？呢條友，佢去泳池又驚到咁樣，呢度大海茫茫佢又